跳唱組合 FFX 着上超低胸婚紗出席活動，更加大恤3寸事業線同埋長腿喎。佢哋話着上婚紗之後就好有嗰種結婚嘅 feel， 而且仲希望喺香港揾翻個靚仔王子。但係你哋又有冇時間㗎？因為我哋都比較工作繁忙啦，咁我哋咧即係見大家我哋4個姊妹咧，仲多過即係去見其他朋友嘅。咁我哋都希望我哋嘅伴侶第時都可以好似我哋一樣咁做多啲慈善活動啦，有愛心啦咁樣。你哋唔想諗下啲拍拖啊？我哋暫時都係以工作為先嘅咁樣，係啊。咁喺半年前度啦，咁我就識咗個男仔啦。咁佢就話佢幫我買咗份保險咁樣，咁同埋受益人都係寫我嘅。咁我嗰時都好意外咯，係啊。想求婚啊佢。而家仲緊唔緊玩？其實而家都冇乜聯絡，因為嗰時真係咁就話求婚嗰啲，咁但係都好意外啦。咁就都冇應承到，因為都有啲嚇親嘅咁啊。而有指郭富城係透過 Instagram 嚟識 Lemo 嘅，咁如果天王 follow 你哋咪好開心？冇啊 ，Instagram 通常都係自己嘅朋友。如果郭富城 follow 我嘅話咧，我都會幾開心。富城 follow 你？係啊，應該 cap 圖咯。冇嘅，郭富城好似自己都澄清咗話網上交友係好正常嘅事咯。佢好似話冇做，要謹慎。係啊，佢好似有澄清過我睇報道。係。咁有冇啲男星啊向你哋即係 at 你哋啲 Instagram 啊 Facebook 識你哋啊咁樣？暫時我未遇到，係啊，多數 Instagram 多數都係自己朋友 follow 翻我咯。係啦。即係你見到郭富城你都唔行，都唔會用集郵嘅方式去。我哋係真正出 show，真係認識到佢咯，係啊，即係唔係網上嘅朋友，而係真實嘅朋友咯。同埋主要都係為翻公事啦，即係除非話真係私底下係朋友嘅話，先會咯。